最近我收到好多 followers 嘅留言啊，或者 direct message 問我點樣可以成功喺勞力士 AD 度用正價入到手。咁今集啦，我就想同大家分享8個步驟嚟到增加你喺 AD 度攞到錶嘅機會，同埋特別係啲新手，通常佢哋喺第3個步驟呢就已經做錯咗啦。而第8個步驟呢係喺咁多個步驟入邊最難做到嘅一個。咁希望大家睇完呢一條片之後，可以幫到你哋買到你哋心儀嘅勞力士錶款。咁我相信大家都有聽過話買勞力士錶係要排隊啦。咁其實排隊呢一個字呢都幾大誤導成分嘅，因為有好多新手聽落去呢就以為係先到先得啦。但係其實呢實際情況並不是咁樣嘅。咁大家呢，如果要玩呢一個遊戲呢，首先要知道遊戲嘅規則，唔係話先到先得嘅。好，而家講下第一個步驟先，就係要揀一隻啱嘅入門手錶。咁勞力士咧最 hot 嗰啲就係鋼嘅運動款啦，而佢嗰啲貴金屬款啊，或者正裝少少嗰啲錶款，就例如1908個系列咧，就係比較容易入手，冇乜人想要嘅。咁大家喺揀呢一隻手錶之前咧，要清楚明白你揀個 model 係咪一啲好難入到手嘅錶款啦，定係一啲可以入到手嘅錶款。咁就例如，如果你用一個新客嘅身份入間 AD 啦，同佢講話你想正價買一隻鋼嘅地通拿咁先算啦。咁其實呢係冇可能會發生到嘅。所以如果你第一個步驟揀錶都揀錯咗嘅話呢，你係永遠都攞唔到錶。咁我會建議大家啦，睇下呢一條片，我同大家分享咗呢邊啲錶款係有機會用新客嘅身份可以攞到錶啦，有邊啲錶款呢可以唔使考慮。咁大家呢就唔好揀錯錶啦。另外，點解揀錶款呢一個步驟咁重要呢？係因為勞力士嘅 price range 咧，其實都幾闊下嘅。咁就 depending on 你係用啲咩材質啊，或者有啲咩功能啦。咁個價錢咧都可以話係爭好遠嘅。咁就例如啦，最入門嗰啲款可能係講緊5萬零蚊港幣左右咧就 OK 噶啦。而貴嗰啲咧可以去到成40零萬啊、80零萬啊不等。咁所以大家揀好錶款之後咧，就可以 set 一個預算啦，而去做第2個步驟。當大家揀好一隻錶款同埋 set 咗個預算之後咧，第2個步驟就係要儲錢。咁通常啦，大家入去一間 AD 就可能會問佢話要某一啲錶款咁先算啦。咁嗰啲錶款咧，大多數機會咧 AD 都會話係冇貨嘅。但係耐唔耐啊？啲 AD 可能會問你話：咦，有一個類似嘅錶款，問你有冇興趣喎？咁就例如啦，當你入一間 AD 係想買一隻全鋼嘅 Submariner 先算啦。咁可能間 AD 就會同你講話：咦，全鋼咧就要等下，但係我哋有個金鋼款喎，問你有冇興趣？又或者可能你係想買一隻9圈加珠帶嘅 Datejust 嘅，但係 AD 咧可能會俾隻光圈加板帶嘅 Datejust 你。咁喺呢啲情況之下，如果你間 AD 係 on the spot 咁樣 offer 一啲類似嘅錶款俾你，而你係有興趣嘅話呢，咁當你已經係儲起咗一筆錢嘅話，你就可以即時博取，咁就唔使錯過呢一個機會。不過個大前提都係要你自己真係中意嗰隻錶呢先至好入手。如果係唔中意嗰隻錶呢，記得同個 AD 講話唔要，寧願等好過。當你揀好隻錶 set 咗預算，儲起筆錢之後呢，你就可以做第3個步驟，就係揀 sales。咁呢一個步驟好多人都有問過我㗎，同埋都做錯咗。咁佢哋問咩同埋做錯啲咩呢？就係通常佢哋會問：喂，你喺邊一間 AD 嗰度買啊？或者去問：哦，點樣揀邊啲 AD 去買？咁其實個 point is 咧，你買手錶唔係揀 AD 啊，你係要揀 sales。喺我解釋呢一點之前呢，大家首先要明白勞力士嘅 AD 係點樣運作嘅先。咁首先啦，啲 AD 係耐唔耐就會收到勞力士寄俾佢哋嗰啲錶款啦。咁當佢哋收到啲錶款之後呢，佢哋就會 allocate 俾佢哋啲 sales，而啲 sales 呢就會派錶俾佢哋自己嗰啲客。所以大家要明白，你一定要個 sales 記得你個名啦，同埋你中意嘅錶款。咁當佢哋收到個 allocation 而嗰個錶款係啱你嘅話呢，佢就有機會會打俾你 offer 隻錶俾你。咁而家講翻點解要揀 sales 唔係揀 AD 啦。咁我舉2個例子啦。喺第一個 scenario， 你日日去翻同一間 AD， 但係你每次去間 AD 咧都係揾一個唔同嘅 sales 傾偈嘅。咁喺呢個情況之下呢，可能係冇一個 sales 記得你係邊個啦，或者你係想要啲咩錶。
咁喺呢個情況之下呢，你收到標嘅機會呢係好低下嘅。而喺第二個 scenario， 當你次次都係揾翻同一個 sales 啦，咁同佢打咗關係，咁 at least 佢記得你個名啦，同埋你想要咩標，咁就例如可能你係想要嘅隻 Air King 嘅，咁佢可能會收到隻 Air King 嗰時就話：咦，陳生係排緊隻 Air King 喎，咁我打電話俾佢派隻標俾佢先。所以當好多人問我話邊間 AD 好啲啊，或者問我平時同邊間 AD 買開嘢啦，咁我通常都會同佢哋講話邊間 AD 真係唔重要噶，最重要係揀啱一個好嘅 sales 會 take care of 你嘅 sales 啦。咁最好咧就係揀一個啱嘴型嘅 sales 啦，咁同佢打好關係，佢記得你個名，知道你想要咩標，咁當佢收到貨嗰時，佢就自然會打電話俾你派貨俾你啦。當你揀好隻標、儲足彈藥同埋揀好 sales 之後，你就可以做第四個步驟，打關係。咁我嘅建議就係耐唔耐都入翻間 AD 揾翻同一個 sales 同佢傾下偈啦，同埋提下佢話：咦，你仲等緊邊一個標款？問佢有冇見過翻個貨咁樣啦。不過呢一個步驟大家千祈唔好做得過火咗啊！即係唔好話每一日啊，或者每一個禮拜都去煩你個 sales 啦。咁我自己就覺得可能個零兩個月去一次咧都係 OK 嘅。好，講到呢度，我都想提提大家，我最近開咗一個新嘅會員專區啊。咁有3個等級啦：粉絲、朋友同埋家庭成員。粉絲等級最大嘅福利就係我會優先回覆你哋嘅留言啦，同埋你可以投票決定我第時拍一啲咩類型嘅片啊，或者評測一啲咩類型嘅手錶。朋友等級會有晒粉絲等級嘅全部福利啦，另外你可以優先睇我嘅新片，同埋見到我嘅新相啊，同埋我嘅狀態更新。家庭成員就會有晒粉絲同埋朋友等級嘅全部福利啦，另外你會有家庭成員專睇嘅 YouTube Shorts 短片，同埋我會喺片嗰度呢鳴謝家庭成員嘅支持。咁我希望如果大家係中意我平時拍開嗰啲片嘅話呢，可以加入我呢一個會員專區，支持下我呢一個頻道。當你揀啱標款，儲起咗筆錢，揾埋一個啱嘴型嘅 sales，同埋打埋關係之後，都仲未收到標嘅話呢，你就可以做第5個步驟，就係俾一個藉口個 sales 嚟到派標俾你。咁例如你可以同你個 sales 講話嚟緊生日想買隻標俾自己啊，或者可能話：咦，我嚟緊會結婚喎，想買隻標，甚至係結婚週年紀念想買隻標嚟慶祝下。當你俾咗呢一個藉口呢個 sales 之後呢，其實你就會做咗2樣嘢嘅。第一啦，個 sales 就話：咦，有一樣嘢嚟緊喎，咁我可能真係要幫下呢一個客嚟到 achieve 佢想要做嗰樣嘢，咁有個藉口啦。而第二，你係會暗地裏咁樣 set 咗個 deadline 俾你個 sales 嘅。咁就例如，如果你同個 sales 講話嚟緊35歲想買隻錶俾自己嘅，而你個生日呢係可能3個月度呢就會到，咁你個 sales 就會盡量喺呢3個月內呢幫你揾到隻錶嚟到派貨俾你。咁喺呢個情況之下呢，通常佢哋都會努力少少幫你揾嗰隻錶啦，同埋會盡量 allocate 隻錶俾你。如果你做齊晒以上嗰5個步驟，你個 sales 都仲未派標俾你嘅話呢，你可能要做埋第6個步驟，就係要少少消費下。不過有一點我都要強調啊，我真係唔建議大家為咗攞標而夾硬額外消費。咁就例如 credit card 儲分咁樣先算啦。咁你唔會係純粹為咗啲積分而係咁碌卡係咁使錢噶嘛，係咪？咁同樣道理啦，你亦都唔會為咗攞標而喺間 AD 嗰度作好多無謂嘅額外消費。不過如果你本身都係諗住消費嘅話，咁就例如當你係想排隻勞力士嘅 Submariner 啦，但係如果你本身都係想買隻帝舵嘅 Black Bay 58 GMT 咁先算啦，咁我就會建議你同呢一個 sales 咧買隻帝舵，因為有消費記錄咧點樣都係好過冇消費記錄嘅。By the way，如果大家想睇多啲手錶嘅資訊同埋睇埋靚相嘅話呢，記得 follow 埋我嘅 IG @KCTimeshare， 支持下我呢一個頻道。好，而家講埋第7個步驟先，就係如果你本身都真係諗住消費嘅話呢，你其實可以考慮下配貨或者俗稱嘅食骨。咁咩叫食骨或者配貨呢？就係如果你想買一隻勞力士嘅手錶，間 AD 呢可能要你搭單買一啲難啲去到嘅貨，咁就例如係一啲雕陀嘅錶款咁先算啦。咁就例如當你本身都諗住用正價買一隻帝陀上手玩下嘅，咁嗰隻帝陀就可以做咗嚿骨啦，而碎 AD 呢派隻勞力士俾你。不過其實配貨呢都真係唔係話你想配就有得配嘅。
咁如果大家真係想用配貨呢個方法嚟到入手勞力士嘅話呢，我會建議你月中啦，甚至月尾嗰時去 AD 嗰度撩佢。點解我會建議喺呢個時間度入去啦？係因為每一個 sales 都有佢每一個月嘅 quota 啦。咁如果佢月中已經大概知道佢月尾應該搣唔到個 quota，或者佢已經到咗月尾啦，知道自己搣唔到 quota 嘅話呢，佢會大啲機會 offer 呢一個配貨嘅機會俾你。咁佢就可能可以臨尾衝線嚟到搣到佢自己嘅 quota。好，同大家分享完步驟1至到步驟7之後呢，而家要講埋最後一個步驟，就係要好有耐性咁樣等。咁無論你同你個 sales 嘅關係有幾好啊，或者佢有幾想幫你都好啦。咁如果佢真係冇嗰隻錶呢，咁佢都真係派唔到俾你噶嘛。咁你就唯有可以等。咁大家要記住啦，勞力士派錶俾佢哋嗰啲 AD 呢，嗰啲錶款呢，其實係每一次呢都唔同嘅，同埋啲 AD 係唔知道佢哋會收到啲咩錶款啦。同埋當間 AD 收到嗰紮錶之後呢，佢都仲要派俾佢哋嗰啲 sales 嘅。而你個 sales 咧未必會真係攞到你想要嗰隻錶啦，所以有時咧大家都只可以俾啲耐性咁樣等你個 sales 收到嗰隻錶而可以派俾你。我希望今次分享嘅8部曲可以幫大家成功喺 AD 度入手到自己心儀嘅勞力士錶款啦。不過大家要記住，第一個步驟揀啱隻錶咧係好重要嘅，因為如果你第一個步驟已經做錯咗咧，其他嘅步驟咧可以唔使諗噶啦。咁我建議大家睇下呢條片啦，我同大家分享咗邊啲手錶咧係有機會入到手，邊啲手錶咧係真係冇乜機會嘅。另外你可以睇埋呢一條片，聽我分享其他勞力士嘅資訊，同埋大家記得加入我最新開嘅會員專區，支持下我呢一個頻道。